而家又同大家分享第13對汝窯，呢個係一個洗或者小碟啦嚇。咁咧就13A，咁咧呢件又係重手啦，比較聚手，所以咧個重量咧係偏重嘅，同埋咧同之前有啲唔到袋嘅都係有共通點啦，應該係同一個時期嘅仿品，即係90年代咁樣啊。一睇得耐就會分得到噶啦啊！但係如果你第一次接觸咁你唔知道，咁啊會覺得啊都幾似喎，佢開片啦都好靚啦啊，同埋呢個開片嘅層次非常之好，但係全個器物都有。呢個咧就要拆咗先知，不過咧睇到佢嗰啲滲咧，應該係嗰啲水土滲，所以咧呢個倒袋嘅機會好大啦。下一個汝窯，咁我哋再確定一下咧，就先用微觀睇睇啦。我哋先睇呢個13A 唔到袋嗰個，我哋都係用個皮膚上去鑑定一下先。好多腐蝕痕跡，但係咧呢個一個位佢又冇嗰啲尖鋭咁多蟹爪嗰啲雞爪腐蝕斑。通常咧呢啲隔離缸咧呢度有一啲都係沾染咗一啲化學物質產生，但係咧舊嘅都會有嘅，但係舊咧因為佢係天然腐蝕咧，有時會產生啲隔離缸。呢啲咧係滴咗一啲腐蝕物質咧產生嘅隔離缸，係你睇開片咧係好尖鋭嘅嗰啲裂紋咧位。睇係支釘，同埋咧，你睇佢個皮膚表面咧係平滑，有啲位比較光滑，呢啲咧腐蝕咗嘅位咧就出現啲隔離缸，即係佢滴咗啲腐蝕嘅液體喺度咧，侵蝕佢就出現咁樣。呢個好明顯係新嘅。俾你哋多啲研究下呢個，即係好多時喺街買即係地攤啊，網上咧好容易買到呢啲嘢啦。咁你大家即係睇清楚，如果唔係咧就打眼中標呢一嚿嘅扮舊OK， 咁我哋睇呢件，呢件咧唔放大咧就睇唔到嗰啲土滲啊。我哋一放大咧，就會喺微觀之下咧，就會睇啲土滲斑。佢冇嗰啲藍色嘅點點咧，就變成呢個係粉青釉啦。同埋咧，佢啲釉比較大小透明。白色嘅馬路多啲，就唔好加入藍色嘅馬路。其實呢個顏色佢係故意控制嘅，即唔係話燒出嚟唔同色。即係睇佢嘅釉色，佢落啲咩落材料落去。
同之前咧同大家分享過咧嗰個情況一樣啦，有好多呢啲水土滲咯，啲水滲嘅積咧，水滲嘅積滲到入啲泡入邊咯，氣泡底有啲咯，但係咧佢破口泡唔多，呢度有一個黑色啲點，一個破口泡，但係唔多。你睇氣泡大大小小咧，呢幾大個同埋比較疏離。所以大家如果可以咧，有一個咁嘅顯微鏡咧，係配合個電話已經用到啦，就可以買一套去咁樣睇啦，咁啊容易啲啦。起碼唔好淨係靠眼，因為呢個係眼學嘅伸延可以睇到嘛，係嘛？咁我哋而家就測試個13A 俾大家睇下，量子 QRS check。OK， 我哋用測呢個化學物質，我哋睇下10位數有冇？有啊，10位數有。呢16個啦，原來16啊，正常都係90年代嘅仿品。應該都係啦，1992年。我哋測試埋13B。化學物質係4。1123，1123，OK， 一件係倒袋嘅，一件係仿品。呢倒袋咧，而家大拍行拍埋到天價啦2億計。但係事實個量當然唔係好似佢哋咁講啦，67件半、74件半啦。咁好多文藏界收藏，我哋收藏界咧，文藏其實係好多嘅存量。咁一個官方一個 order 其實可以製造好多件呢啲羽絨噶嘛。咁如果呢啲係當時北宋需要用嘅器物，大量生產都正常啫。咁留全世嘅揾唔到咪冇咯，揾到大把咯。咁當然啦，到而家梗係冇得再生產啦，即係新舊梗係有分別啦。咁你新嘅就係而家係故意仿啫，但係舊嘅就有個量咯，即係限量
但係亦都唔可以再生，唔可以再生嚇。但係個存量咧，咪喺民間咯，係嘛？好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下次我哋講14。